呢段就補翻頭先嗰段斷咗少少嘅。咁我頭先部電話啲問題，所以我要再重新一次拍翻後段嗰段，因為講講下斷咗。咁好彩都有個 save 唔係重新拍過，我都冇咁嘅心機。咁頭先段片我話我幫我老細做嘢，你話我唔啱啊，應該放咗假，應該休息啊。我當時幫我老細，因為佢唔夠人啊，佢冧檔啊，睇撚住佢死啊。我喺嗰度做啊，我老細養育我，幫我噶，好似你咁啊。翻工有時唔係為錢嘅，為成就感，為社會貢獻。你有冇呢個概念啊？好似淨係你咁撚樣啊，有目的啊？你連貢獻社會呢個層次你都去唔撚到啦，服務人民識唔識啊？當時我老細冧檔，我幫佢啊，佢唔夠人啊，你連呢個機會都冇啦。我幫我老細好正常啫，好似你咁啊，睇撚住人哋死啊，忘恩負義啊！事實上，你啲咁嘅閪人唔值得同情啊！冇得兜啦！你成日問人哋有冇散紙攞翻啲車錢，你同搶錢咩分別啊？有冇唔俾你啊？你問我出聲唔俾啊？好似你咁啊，銀包裏邊有錢扮冇錢啊！我冇錢我借俾你啊！我係為點為朋友啊？我喺我朋友圈子裏邊出晒名有義氣。我朋友問我借錢，要錢用啊！我冇錢我都問人借，就再借俾我朋友。你做唔撚做到呢步嘅廢柴？你連朋友都冇，點解啊？你值得人哋當俾個信任你咩？你咁樣出賣我自從我揭穿咗你之後，我當時一句話，我終於睇穿你份人，你冇嘢跟住走。我跟住你，我話我想再睇下你，我呢件事就完全已經一句説話睇得出嘅人。我想再分析下你冇，即係大家都衝動有時，但係當我好後悔，我發覺你話好後悔認識咗我咩識錯人？呢句説話我講啊，你有資格講咩？你老母閪，我扮晒嘢啦！當時我睇完之後咧，唔好跟住你啊！我報警啊！你夠閪報警啊！你錯啊！你屌借錢還你夠閪報警啊！又冇跟住你，喺度扮打電話，我唔撚知你啊！我當時好失望，好灰啊！你連啲咁嘅閪嘢垃圾説話講得出，我話你屌你咩？你將我爭我啲一次俾翻返嚟我，點解我當時要即刻咁講啊？我費事到時我又要搞咁撚多嘢先叫到你還錢啊！條氣唔順啊！我實要攞翻嘅，呢個我應份嘅。點解我要攞我爭我啲錢咩？我多你300蚊我點知300蚊啊？之前賣部電話俾你嗰300蚊，咪600啦，係咪啊？實質上你係狗閪嚟嘅，屌你話我俾部電話你乜撚嘢啊？當時你同你講啊，我見你部電話咁撚樣，因為我平賣俾你啦，我部電話，因為我部有都新買噶嘛。咁我冇理由喂，如果我借俾你送俾你嘅，我會咁講明啦。我當時講明我話，你買平平啲300蚊啦，賣俾你啦。我當時用咗2個幾月，都唔夠3個月，我有單喺度，你同我一齊買，你知嗰陣時部小米冇扮撚細嘅，你老母閪碌嚟嘅，你冇閪扮晒嘢。當時你知嘅，跟住我話平賣咧，跟住嗰陣時冇錢，跟住計賣啊600啊。實質上你話我有證明嘅，我有證明嘅，只可以證明到啲啫。我真係借咗300，但係其他啲我冇嚟下下錄住你啊，下下出街就錄撚住你監視你啊。當時一次過講要還費事，有手尾跟啊！我諗撚到你個閪樣，據為己有嗰個閪樣喎，我打柒你。你冇做錯事，使乜驚人哋打你啊？行得正，企得正，係唔需要介意人哋。喂，咁啊，你如果唔係弱智咁，喂，個個都話你弱智嘅，你唔係弱智嘅，唔通你點啊？唔通你話係啊？我係啊？驚啊？咁肯定有人話你弱智噶啦，咁唔通你又弱智咯？咁一定有人讚你。喂，即係好似咁，一個人在世，你做一樣嘢，總有人覺得啱，總有人覺得錯。你冇可能有一樣嘢係全世界認同，我又唔呢個世界上應該冇一樣嘢係全世界都有人認同嘅啊！你話錢係萬能嘅，一定有人贊成，有人反對。你話人一定要飲水先可以生存，喂，一樣有人反對話人唔使飲水都生存嘅，咁呢啲可能係傻白痴啊嘛！你點可能做呢個世界統一思想啊？咁喂，你用你嘅人頭豬腦諗下啦，你自己你虧晒噶啦，仲夠膽拍片啲我？我當時都唔明，你真係可以好大義凜然話我冇爭義長詞，指住你要請我，你問我真係我好有資格咁講啊！我話你話我付出啲乜嘢啊？我話你付出咁多，我呢句唔係攞嚟要翻啲嘢，我呢句攞嚟就係點醒你、提醒你噶。我教你做人，教你幾撚多嘢，你學撚到幾撚多？成日話人哋咩冇乜唔珍惜你，教啲乜？你嗰啲係閪啊！有時尊重你，唔撚踢穿你啊！好撚多時你講嗰啲説話，到你出嚟做嘢做多啲啊，
你又發覺唔係啊！如果你咁撚醒咁撚識諗，你又唔會話原來好多時人哋講嘅話係咁噶啦，社會唔通我話人哋問個女仔問你，我靚唔靚啊？唔通你話唔撚靚啊？即係你一定會好婉轉嘅做嘢，呢啲明你自己都識啦，冇扮唔撚識啦，喺度扮傻扮懵嚇。有時善意的謊言識唔識啊？出於尊重人啊，唔會下下咁講得咁直接㗎，係咪啊？唔通人哋例如有打尖，你話喂先生你打尖，你唔會咁講噶嘛？喂先生我排先咁好聽啲噶嘛？你唔通人哋咁撞到你啊？喂屌你撞到我，你咁樣同野蠻有咩分別啊？喂先生你好似睇路啊咁樣，你咁樣好睇啲噶嘛？咁啊係你啲冇文化，你啲廢柴嚇！當時啊，我好記得啊，同你嘈完之後揭穿咗你啊，唔係反面係揭穿咗你個大奸狗陰謀啊！啲閪嘢。咁你手機冇上網，我當時即刻諗住喺個 group 度講呢啲衰嘢出嚟。我念在大家朋友一場，我真係同情你。算啦，可能你屌你老味，你始終入世未深，你嘅人可能係受嗰啲咩影響唔撚知，你知你嘅廢柴噶啦嚇。屌你老味，即係有啲思想啊唔撚正確，以為自己好撚巴閉啊嘛。咁咧冇幾多半個鐘內咧，翻到去即刻俾你踢。你係唔想我篤你啲嘢出嚟啊嘛？我當時 WeChat 係咁同你講。跟住你拒收信息啦 ，WhatsApp 嗰陣時你冇啊 ，WhatsApp 嗰陣時你點回我啊？我同你講完之後咧，關我撚事啊嚇！好撚威咩打兩份工咁樣講嘅話咩尊重我好睇得緊啊！好撚矛盾啊老母閪！我好撚多證據嘅，我唔撚講實出嚟啊！老母閪！如果唔係我之前喺度留翻揾翻你個老母閪，你俾你講撚晒啦！你諗下你自己啦，嗰班撐你嘅人，我之前睇到留言都係，所以睇留言好撚緊要嘅。我不嬲都勸你，由一始至終你唔肯聽，當時又話對我當我最好嘅朋友，咁最好朋友俾啲好意見你唔肯聽，咁哇已經知你自大啦、自私啦，成日問人哋點解咁多負評啊？一見到多負評唔開心啊！我話你如果多負評係犀利㗎，我都話你1萬個負評你咪犀利咯，你越多負評啊，你自然你都係有影響力喺度啦，物極必反㗎啦，係咪啊？就算啦，我拍片做善事啊，話捐血救人啦，一樣有人反對啦，傻閪，點樣做到冇人反對啊？係咪啊？你話走去做伊斯蘭都有人贊成啦，傻佬係咪啊？觀點與角度識唔識啊？每個人立場唔同，喺一個殺人犯嘅立場，佢做嘅嘢係啱噶嘛？喺你立場梗唔啱啦，喺佢嘅立場係咁樣維持佢嘅利益噶嘛？殺人犯或者佢咁樣做係佢先生存到噶嘛？可能佢嘅官逼民反或者好似逼上梁山咁，喂佢焗住一定要殺人佢先可以繼續佢嘅人生目標嘅，或者佢嘅冇得走嘅冇退路嘅。而你嘅立場就係屌你咩？我都冇案底良民，使乜好似？佢咁一個立場唔同，大家代入唔到大家嘅角度，點樣話？你唔可以話殺人犯咁樣做係錯嘅，因為喂佢嘅立場、佢嘅角度、佢嘅各方面嘅因素係佢係咁樣做係好啦，好 make sense 好正常。而你冇無端白事走殺人就唔正常，佢有背景有前因後果噶嘛？你識唔識啲邏輯思維啊？你知唔知個唯物辯證法啦？我講大眼班你識啊閪啊？唯物主義、唯物辯證識啊嚇？我淨係講到佛學理論，我呢排啊。學咗段佛學，淨係講佛學，你收你皮啦，傻佬！你識閪咩？不學無術嘅廢柴嚇！好扮受害者啦，錢還唔緊要啊！我要你身敗名裂啦！我要你啊，揭穿晒你嘅人啊，唔好再扮嘢啦！千零電影好多咩？好多人我睇到留言啱啊！你估啲人撐你啊？背後笑鬼你傻仔推你去死啊！呢種人啊，我見識過最撚陰毒啊！睇住你死嘅人啊！陰毒過呃你嘅人啊，有好撚多人啊，睇撚住你死，不斷想你死，即係表面支持你，用間接上係咁令到你更加自大更加嘢嚇。你估人哋就咁同你死傻仔？你估人哋同你講我支持你啊，獻計哥加油啊，講兩句説話，你以為人哋支持你啊？話唔定人哋應要話 account 講嗰兩句支持你，另一個 account 屌你撲街咧，係咪啊？咁啊係。如果成個 account 全部都係負評鬧你咧，你肯定覺得你又覺得我相信你覺得個心好舒服喎。有正評有負評，你先矛盾喎，係咪啊？如果全部好評嘅，咁你咪啱中意咯，係咪？你又好撚中意全部正評，我又唔係嘅，我覺得全部正評我唔中意嘅，我要有啲負面嘅嘢，我以為咁我先可以清醒㗎嘛頭腦，我先喂你一個人啊，就算俾你全部正評，一個人一生冇做過錯事，唔係一件好事嘅傻仔。人總要有跌跌碰碰㗎。你一個人一定要做錯好事同壞事，你先有個對比。你一生人淨係做過好事，或者淨係成功過。當你有一次失敗，你就好似袁紹咁一蹶不振啊！你如果你99次成功，因為你冇你之前99次之前冇失敗過，冇其他挫折。
當你第100次嘅時候，你成功唔到，你一失敗，你以後翻唔到身嘅。你冇咁嘅，我覺得你完全冇 EQ， 冇逆境智商 ，AQ 都冇啊！廢柴。仲有中國呢一句啦，我詛咒你一生啊，永遠揾唔到朋友，因為你唔值得有朋友。呢個 quota 比其他人更有需要啊！朋友係俾有需要嘅人嘅，俾呢啲閪人嘅咩？收皮啦，攞綜援啦，廢柴！你屋企裏邊坐井觀天，聽你嗰啲你啲粉絲支持你，我都唔識講啊，係人都識講啦。就算好似你見到個以前嘅同學個朋友，喂，得閒食飯，得閒飲茶，呢啲講啫嘛，門面説話。你估我話支持你獻計，加油啊！男兒有淚不輕彈啊！乜齊齊加油啊！乜我支持你，我阿紅閪人喂，嗰啲人知我咩人咩？我啲人屌柒我真係好笑嘅，話我可能係反面教材啊，或者係啲含沙射影乜撚都好啦，指桑罵槐。用我件事嚟反映你自己都係反映咗，你自己話我啲係完全係反映緊你自己嘅。你睇下你係咪邏輯謬誤啊？開始覺悟啦，自己語無倫次又反映咗啲嘢出嚟啦，係咪先？人哋細心啲諗下，你講啲真定假，諗都諗到啦，傻仔！你憑乜嘢啊？啲人成日話支持你，推你肯定去死咋？就好似咁，你明知你吸毒係錯嘅，明知你借錢唔還係錯嘅，啲人話冇問題啊，佢小氣啊，佢唔啱啊，吸毒係自由喎，個人意志。屌你老味，你唔通話嗰條友係幫緊你啊？你害緊你啊，傻仔，識唔識分啊？就好似咁，你而家屌你咁撚自大，咁撚多缺點，咁撚閪，人哋仲喺度縱容緊你，咁你屌你呢啲人仲撚可怕，自己諗清楚，呢啲人仲撚可怕，推你去死，俾你推你，我推你去死，咁你起碼見到幾撚閪啊，原來咁搞我，背後嗰啲喺度係咁支持你，然後再另外喺度搞啲嘢搞你，仲撚陰濕啦，見死不救啊，比欺騙更可怕。你話你睇過呢啲欺詐遊戲啊嘛？你咪話睇過欺詐遊戲啊？漫畫動畫你好似睇過嘛？你話睇過觀眾就知啦。記唔記得個講咩個主題？欺騙唔可怕，見死不救更可怕，識唔識啊？你自己知啦，睇撚住你死。我覺得你嗰啲所謂支持者推你去死，肯定有啲係真心嘅。小貓3兩隻咯，臭罌出臭草，蛇鼠一窩有幾撚多人做19幾個鐘冇地方住？你個廢柴乜撚都唔撚做啊！有地方住，仲係你冇交水電，你冇交租噶，你乜都冇話呢個家付出噶。你話你唔使佢煮飯，你係啊，你用緊人哋啲水電咧，仲要開冷氣喎！你夏天可唔可以好似我咁撚犀利啊？37度我開把風扇咋，傻仔，你得唔得啊？捱唔捱到啊？人哋出邊身水身汗做緊嘢，你又做嗰啲乜撚嘢？你為社會貢獻咩獻啊？死廢柴，食屎狗問心啦，父母責任盡唔到，孝順到啲父母咩？我個背景都慘啊，我單親啊，我都唔通我係咁話我父母錯啊？發表問題你識唔識啊？咁你不如死撚咗佢啦，結束你嘅痛苦啦，係咪喺度賴自己身世慘，扮可憐博同情，又唔識上進，就係唔想咁慘先上進啊嘛，係咪啊？最緊係真你啲呃同情嘅人啊，揭穿你啊仆街大奸狗，食屎狗垃圾！唉，講你都嘥氣，冇以為自己好犀利啦！坐井觀天，夜來自大井底，只怕出去見識下世界啦！我1年起碼去2次旅行，唔係嘥命啊！見識要 keep 住同我外界，做人要有世界觀啊！你呢啲狹窄啊！你本身你啲説話有邏輯謬誤，表達能力唔清晰。我勸過你好多次，唔好咁多粗口，又冇粗口唔係你自己講粗口，邊個唔識啊？好威啊！你如果係一個廢柴講粗口呢，你就永遠更加廢柴嘅廢柴。你劉德華講粗口，人哋話佢型；你講粗口，你乜都唔撚係。諗清楚啦，自己咩地位咩身份講嘢出嚟唔撚同噶。當你係有李嘉誠啊，你講乜撚嘢都馨香噶啦。當你係個黑衣垃圾你獻計，你屌你講乜嘢？你講偉論，人哋都話你垃圾啦，自己諗下啦。唔想講咁多啦，唉，攰啊！我講到成身汗啊，唔撚知點解。最後講一句啦，祝你永遠揾唔撚到朋友，永遠冇工做，永遠兜貓一世啦，都唔易噶啦，垃圾。有啲人渾噩過一生，戇鳩鳩咁過一生，你咪其中之一咯。你俾佢戇鳩更戇鳩，即係我覺得你呢個係咩人呢？你呢個係心術不正，係一個日好食懶做，唔撚想做嘢嘅後生仔成日想利用人哋關心你博同情又自大。你嘅自大因為顯示出你嘅無知，顯示出你嘅無能啊嘛你講嘢大聲掩飾你自己嘅心虛啊嘛！你要講嘢大聲講嘢好撚樣有理論係掩飾自己嘅無知啊嘛，掩飾自己嘅虛弱啊嘛，掩飾自己嘅懦弱啊，掩飾自己嘅無唔係你唔係好，我覺得你唔好叫你獻計啊！
你獻醜，你叫你獻醜係嘛？你獻計，你獻醜啊！聽清楚，唔係獻計啊！你冇資格獻計啊！你嗰啲咩計啊？屎橋又有，屎坑橋山崖貼士啊！你獻醜，食屎啊！你獻醜。